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新年快恭喜發樂！財，龍馬精神。恭祝大家身體健康，馬年行好運，馬上健康。係啦，咁我哋新嘅一年有個新嘅計劃同埋新嘅開始啦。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好嘛？佢咧叫 Katie，Katie。咁我叫我咧叫 Kitty，我叫 Silas，係啦，係啦。我哋咧今年咧喺2026年咧，新嘅一個 channel 咧就係我同我哥哥 Silas 咧兩個去同大家咧就去分享下我哋喺自然療法同埋喺營養方面嘅一啲嘅分享啦。咁所以咧就做咗呢個 channel 出嚟啦，就叫做 S&K。係啦。咁呢個 S&K 咧係講有關營養啦，有關自然療法啦，各種嘅狀況。尤其是咧 Katie 咧對呢個自然療法嘅方面係比較有心得嘅，佢係一個非常長期嘅使用者啊。係，我係一個自然療法用家，咁我就會將我自己嘅經驗啊，或者我身邊朋友嘅經驗咧，同大家分享嘅。咁而我哥哥咧 Silas 咧，佢係一個有醫學根底嘅人啦，咁佢亦都研究咗營養補充品好多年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可以俾到大家好多嘅資訊嘅喺健康方面。咁佢自己咧亦都有一個自己嘅屬於佢嘅 channel 啦，就叫做 Silas 營養天地，係啦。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想知多啲對身體有好處啊，或者係對醫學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上佢個 channel 度咧去睇下佢拍咗嘅所有嘅片嘅，嗰度有成百幾條片㗎。係啊，有國語嘅，亦有廣東話嘅嚇。係啦。嗱，咁今日咧，我哋講啲咩題目咧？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講下。我哋俾張圖大家睇下先。係啦，咁呢張圖咧一睇咧就係最熱最近最 hot 嘅嘢嚟㗎啦嚇，係啊！你可以見到咧就係美國膳食指南嘅大革新喎。咩叫大革新啊？即係話大革新啊！同以前犀利唔同啦，真係反轉再反轉，係真係叫反轉㗎。嗱，以前咧就有一個叫做食物金字塔嚇，係已經30幾年嘅喎。佢點樣嚟㗎？其實食物金字塔咧，以我所知咧，並唔係美國發明嘅喎。係啊，咁係邊度發明㗎？而係咧喺邊度發明？係瑞典啊！哇，喺瑞典啊，估唔到喎！竟然係瑞典啊！係咯，咁係喎，原來咧，瑞典點解會發明呢個食物金字塔咧？原因咧，佢哋喺大概1970年至72年咁上緊啦。咁佢哋咧係因為要對抗呢個食物嘅昂貴嘅價格啦，而佢哋咧就有個設計師咧就設計咗一個食物金字塔咧，係俾佢哋國民咧去跟隨呢一個嘅食物方法㗎喎。係啊，咁點解最後喺美國公布一個咁嘅金字塔出嚟咧？咁美國咧就見到哇竟然咁啊！咁我又攞啲錢出嚟，又用啲時間去研究下呢個食物金字塔啦。咁佢哋咧美國嘅美國農業部咧，佢哋喺1992年咧，佢哋就正式將呢一個嘅食物金字塔食物嘅文化嘅方法咧，係去公佈俾全世界嘅。哇！到而家已經30年㗎啦，竟然30年之後咧，有一個咁大嘅改革，睇下改革成點？係啊，但係咧喺講呢個食物金字塔改革之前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因為我喺揾資料嘅時候咧，我發現原來全世界唔係淨係得一個食物金字塔嘅。嚇？
仲有㗎？係啊，原來咧中國啦、印度啦、地中海啦、日本啦、加拿大啦呢啲德國啦呢啲都有佢自己嘅食物金字塔或者係食物嘅一個建議指南俾佢哋嘅國民嘅。咁佢有咩唔同咧？咁都會因應佢哋本身唔同嘅民族、唔同嘅習慣，有唔同嘅膳食嘅安排嘅。但係大同小異，都係差唔多。係咯，咁以前嘅金字塔咧，同而家嘅金字塔就有好大嘅差別喎。你見到咧，都係以前嘅金字塔就真係金字塔嚟嘅喎，而家咧個金字塔好似冧咗落嚟一樣，好似倒金字塔嚟嘅喎，失去平衡啊！咁個倒金字塔咧，又同我哋以前嘅概念咧係有完全相反嘅觀念嚟嘅。咁係冇錯，嗰個觀念都幾大嘅改變嘅喎，Silas。係啊，我哋先睇下舊嘅金字塔係點嘅先。好啊，嗱，呢個就係舊嘅金字塔。咁係啦，舊金字塔嘅底層都係一種碳水化合物為主嘅，包括麵包啊、麵類啊、呢個穀物類啊為主嘅噃。係啦，係啦。再嚟咧就係啲蔬果類啦，香蕉啊、水果啊。咁肉類同蛋白質咧所需要嘅量就比較少嘅。咁油脂肪類啊，各樣鹽啊、糖啊，就喺最頂層咯。係啦，所以成個咧就係一個咁樣嘅結構嚟嘅。咁但係而家嘅狀況咧就啱啱相反啦。係啊，呢個就係我哋跟隨咗30年嘅食物金字塔啦。係啊，咁點解會改變咧？點解改變啊？我估隨住呢個年代嘅唔同啦，大家身體，我諗係美國佢哋發現到佢哋因為呢個食物金字塔而令到佢哋嘅國民咧多咗好多慢性嘅疾病啦，例如心血管病啊、糖尿病啊，所以咧佢哋要將呢個食物金字塔咧係要再顛覆一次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新嘅食物金字塔咧，佢哋係認為要使美國人咧係再次健康嘅一個話題嚟嘅。咁即係話希望藉住呢個建議咧，係使到美國人咧係唔使睇咁多病啊，因為其實原來好多嘅呢啲嘅金字塔嘅為咗使到消費力減少，人民消費嘅狀況裏邊咧，係反而造成咗政府付出更多嘅醫療費用嘅，所以個醫療壓力好大啊！佢唔改都唔得啦，因為美國人真係好多都其實個心血管問題係好多嘅。好。咁咧，我哋睇下呢張圖啊。呢張圖咧，其實同我哋講啊，同人體啊，我哋本身人嘅組成成分水佔咗60%到70%，咁但係咧蛋白質咧，你覺得係佔咗幾多咧？大概啊，以我所知嚇，如果錯咗，你指正我啊。OK， 16至18度啦。係啦，咁脂肪咧？脂肪大概10。係啦，咁大概10，哇，真係有去查資料嘅人嚟㗎嚇。咁另外咧，我哋嘅維生素啦、礦物質啦嗰啲咧就係4到6%嘅。咁真係碳水化合物咧，只有3到4%嘅啫噃。係啦，咁呢個部分咧，如果依個人體嘅一個組成嘅狀況，同呢個金字塔正金字塔，即係30年嚟嘅金字塔咧，係相反嘅。咁你睇下咧，呢個正金字塔啊，底下係碳水化合物嚟嘅喎。咁
咁我哋人體裏邊啱講啦，大概只有3到4%嘅碳水化合物，係咪？咁點會係一個最大吸收量咧？咁其實係一個非常大嘅謬誤嚟嘅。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有關蔬果類啊，或者係脂肪蛋白質類嘅嘢。咁蔬果類你可以見到咧，新嘅金字塔裏邊咧就講啦，呢個蔬果類係同呢個蛋白質脂肪係同等重要嘅。係。咁另外咧，蛋白質係要吸收量大過呢個碳水化合物係好多好多嘅，所以佢最上層嘅最大嘅面積咧，都係一啲脂肪啊，或者係蛋白質嘅嘢嚟嘅。咁呢個先係符合咗人嘅架構，人體嘅架構。所以喺呢個部分裏邊咧，係一個應該去改革嘅一個狀況。係。咁但係咧喺呢個倒三角形嘅呢個營養建議裏邊咧，仲有一個非常重要嘅觀念嘅。呢個觀念咧就係原來食物咧有分4類嘅噃，你知唔知邊4類咧？第一類圓形食物。哇 ，circle 食物。咁係啊，圓形食物係原始個圓啊，唔係圓東東個圓啊。係啊，過闊。OK， 係啦。係啦。咁第二類咧？第二類應該係咪油類啊？油份啊？唔係，佢係一種稍為經過處理過嘅，或者係加熱啦、加鹽啦、加糖啦等等嘅一個天然嘅食物加落去，變成咗調整過嘅食物。呢個唔屬於加工食物嚇。咁係第3類咧，就係加工食物嚇。咁第4類咧，你認為係乜嘢咧？Super 加工食物，唔係 super food，super 加工食物。係啦，佢係一個超加工食物嚇。咁而家咧，好多人都使用咗好多嘅超加工食物，而導致咧喺醫療裏邊咧係造成咗非常大嘅費用支撐或者係叫做資源浪費嘅現象出現。而以我哋所知嘅超加工食物咧，其實咧都有好多種㗎喎。係啊，譬如我哋知零食啊，你中唔中意食薯片㗎？超級中意。蝦片咧？可樂加薯片啊，係咪超毒啊？嗱，薯片啦、蝦片啦，呢個bubble tea 啦，bubble tea 啊，全世界都有名㗎啦嚇。台灣嘅珍珠奶茶，波霸奶茶，咁啊裏邊嗰粒珍珠咧就可以讓你致癌啦。外邊嘅茶咧就冇茶啦，係嗰啲調色品嚟嘅。咁嗰啲咧就係珍珠奶茶啦。咁啊，另外仲有嗰啲超加工食物啦。咁啊，仲有啲紅黃藍白黑各種彩色嘅呢個營養早餐你可以見到嗰啲好似麥片，但係佢係粟米片嗰類嘅嘢。咁啊，對細路仔嚟講咧就好吸引嘅，但係實際上咧佢係一種超加工食物咁對人體嚟講咧係有一定嘅影響嘅。同埋對小朋友嚟計咧，食咁多加工嘅食品咧，對佢哋嗰個叫專注力都會出現問題。佢裏邊有好多食物嘅添加劑包括咗所謂色素啦人工色素。人工色素裏邊咧有一種叫做日落黃咁佢個黃色咧係特別會造成致癌或者係造成呢個多動症自閉症嘅原因嚟嘅咁喺英國做咗同樣嘅實驗啦，就證明咗有咁嘅狀況出現嘅。咁所以咧
喺呢次嘅美國嘅營養建議裏邊啊，係用原形食物為主啊。咁原形食物咧，我哋睇到呢張圖咧，裏邊有雞蛋啦，有肉類啦，有呢個豆類啦、花生啦呢啲嘅嘢嘅。咁其實有牛油果啦，係啦。咁佢講乜嘢咧？咁其實咧就話蛋白質嘅重要性喎。啊，咁剛啱講啦，阿 Katie 咧可能就揾到啲嘅資料就話，人體大概需要16到18% 嘅脂肪呢個蛋白質嘅喎。咁呢啲嘅蛋白質對人體咧有幾重要咧？你知唔知啊？我諗咧，我估啫，我覺得蛋白質喺人體入邊咧，佢佔嗰個比率咧，嗱除咗水之外咧，佢已經係最多啦。咁我覺得好多我哋嘅身體嘅器官啊，甚至乎係血管啊，周圍啦，可以咁講，我哋嘅細胞啊，可能都需要蛋白質㗎喎。係啊，咁我哋聽過有氨基酸呢樣嘢嗬。咁其實咧，蛋白質咧就係從嘅最基本單元咧就係氨基酸。嗱，氨基酸有20幾種嘅喎喺人體裏邊。咁呢啲氨基酸咧組變成一條長鏈或者一個好複雜嘅一個結構嘅嘢咧，呢個就係蛋白質啦。咁呢啲嘅蛋白質喺我嘅皮膚裏邊有一個叫膠原蛋白喎。嗱，好多靚女就中意膠原蛋白噶嘛，係咪？我想問下，你講開膠原蛋白呢一樣嘢啦，我想問下，膠原蛋白係咪入於喺呢個蛋白質裡面㗎？佢係咪佔喺蛋白質入邊佔30% 嘅？係啊，喺我哋皮膚度咧，如果冇膠原蛋白咧，我哋本身嘅皮膚咧就會乾燥。如果我哋膠原蛋白喺個骨質裏邊冇膠原蛋白咧，我嘅軟骨組織就會枯萎嚇。所以膠原蛋白係好重要㗎嚇。咁除咗膠原蛋白之外，我哋嘅酵素全部都係蛋白質嚇。咁包括咗胃蛋白酶啦、胃脂肪酶啦、胰臟嘅蛋白酶啦、胰脂肪酶啦，甚至我哋嘅唾液裏邊嘅所謂澱粉酶，其實裏邊都係蛋白質。口水都有蛋白質嘅，原來係啦，即係口水多過浪花嘅時候咧，個蛋白質都幾多嘅。嗱，除咗呢啲之外，其實我哋蛋白質嘅結構種類咧係非常多嘅，好似我哋本身嘅細胞裏邊有所謂糖蛋白，有所謂脂肪蛋白，呢啲咧都係造成細胞膜嘅一個好重要關鍵嚟嘅。甚至咧，我哋粒線體裏邊嘅膜都係由有啲脂肪蛋白啊，或者係從一啲嘅糖蛋白咧去組成嘅。咁所以冇咗蛋白質咧，我連細胞都冇辦法存活。咁即係話你講開呢個粒線體，我就記得啦。你喺呢個疫情期間咧，已經開始講緊喺冇人提過粒線體呢3個字，你已經開始講緊嘅。係啊，因為嗰陣時咧就因為 COVID-19 啦。咁同細胞生理學咧就非常有關係嘅，所以咧就會從細胞生理學去了解，哇點解我哋人體會咁多嘅問題咧？咁後來咧就喺呢個細胞裏邊啊揾咗一樣嘢叫粒線體，然之後去睇到粒線體，原來粒線體有病嘅時候咧，會造成咗好多嘅問題嘅喎。包括我哋嘅智力啦，我哋嘅心臟啦，我哋嘅肝功能啦，各樣嘢都可能係因為粒線體被破壞而造成咗嘅慢性疾病嚟嘅。咁有機會咧，我會再用一啲時間同大家分享有關粒線體嘅問題。咁呢個粒線體咧喺每個細胞裏邊都有唔同嘅數量嘅粒線體。咁好似紅血球咁係冇粒線體嘅。咁肝臟粒線體有幾多啊？肝細胞，
我曾經聽你講過，我有聽書，係大概1000個係啦，已粒經線體。一個肝細胞裏邊竟然有成1000個粒線體喺裏邊喎，而且咧粒線體係可以複製嘅。哇！係點解要咁多粒線體咧？喺肝臟因為佢要排毒。係啦，咁排毒嘅狀況裏邊咧，肝臟啊係一個我哋排毒最大嘅一個器官嚟嘅。咁我哋嘅所有藥物啊，或者係碰到嘅化學嘅物質啊，或者係一啲空氣裏邊嘅啲毒素啊，咁進入到我哋嘅身體裏邊咧，係要靠住肝臟嘅排毒功能去排除嘅。咁呢個排除嘅狀況裏邊，就同粒線體有關。嗯，好，咁我哋再跟住佢排完之後咧，跟住又點啊？如果我哋做任何嘅嘢咧，好似個工廠咁嚇，做完嘅嘢之後，即係產生個產品之後咧，就會產生一啲嘅廢物出嚟嘅嚇。好似喺發電廠咁，除咗電力之外，就有二氧化碳嘅產生，或者二氧化硫嘅產生。咁喺粒線體裏邊咧，佢就產生嘅係叫做自由基同埋呢個過氧化物。咁自由基同過氧化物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咧係一個非常嚴重，會使到人發炎或者係致癌嘅物質嚟嘅。咁有咗呢啲嘅物質出現，你雖然要解咗毒，毒係可以會造成人會所謂發炎啊、致癌啊各種狀況。咁我哋產生嘅廢物又會咁樣喎。咁但係呢個咧，因為佢嘅毒性唔係咁激烈，所以咧我哋可以用一啲嘅抗氧化性嘅物質去處理，包括咗 Q10 啦、維他命 E 啦等等嘅物質咧，都可以，甚至乎類胡蘿蔔素啊，都可以使到呢啲嘅自由基或者係叫做過氧化物咧，係得到中和嘅，或者係個電離子咧係被分解嘅。咁即係話你補充咗一啲嘢落去，令到你個粒線體可以做到排毒嘅功能。即係就算你唔補充啦嚇，你好健康嘅一個肝，跟住你排毒，排完毒之後生產咗一個自由基，同埋嗰啲叫做過氧化物，係啦，過氧化物，跟住你補充翻一啲嘅 Q10 或者維他命 E 或者係類胡蘿蔔素，佢就可以將佢喺你身體裏面清除，係啦，就唔會令到你發炎啦。係啦，個炎症就會相對減少嘅。又長知識啦！我哋下一章咧就睇到，哇！呢個就係牛奶脂肪類嘅嘢咯，包括咗芝士啦、酸奶啦、牛奶啦、牛油啦呢啲咁嘅物質。牛奶咧就係阿 Katie 最愛嘅飲品嚇。係啊，我咧同阿 UBE 咧開 live 嘅時候咧，我都有講過呢個故事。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飲鮮奶，好中意飲牛奶嘅。咁我咧媽媽咧約啲麻雀腳翻嚟打牌咧，我都係開牛奶請佢哋飲嘅。真係用我最中意嘅嘢去 share 俾佢哋。咁但係到我長大咗之後啦，大個咗出嚟做嘢啦，咁我去咗一間公司咧，就撞啱我最中意嘅嘢就係牛奶，但係我唔係賣牛奶，我係賣牛奶嘅機器。哇！咁而呢啲大型嘅消毒機咧，教識咗我好多關於牛奶嘅問題。係啦，咁而知道咗咧，坊間咧其實好多好可愛嘅牛牛啦，為咗我哋人類要飲好多嘅牛奶去補充我哋嘅體力啊，去補充我哋嘅鈣質啊，我哋嘅蛋白質啊，佢哋受咗好多苦嘅。係啦，佢哋咧就因為嘅過度嘅要去攞佢哋嘅牛奶啦，令到佢哋嘅乳房咧係好多嘅問題嘅。有啲又會出
出現發炎啊，有啲有癌症啊，真係食好多抗生素、好多藥嘅。咁當我知道呢一 part 嘅時候咧，即係啲牛咧食咗咁多抗生素啦落去身體咧，但係佢要繼續努力咁樣工作啦，去供應奶俾我哋啦。咁唔多唔少嗰個奶裡面咧嗰個藥物嘅殘留咧，一定會有喺度嘅。係嘅，咁所以咧為咗要保護啲牛牛啦，咁我又覺得係咯，飲少啲啦。係啦，所以我就少好多飲牛奶啦，係啦。Katie 啊，好有同情心啊！同埋咧有一個當我認識咗自然療法之後咧，我知道咗咧飲牛奶咧其實對我哋腸道咧都唔係咁好嘅，因為牛奶咧會令到我哋嘅腸道會多咗一陣膜喺度，一層衣咁樣喺度啦，令到咧我哋吸收能力咧都會減弱嘅。咁所以咧我都唔係咁建議飲牛奶嘅，寧願用豆奶嚟代替咯。係啦，咁從黃豆裏邊嘅豆漿啦，或者係加咗益生菌嘅酸奶啦，咁其實咧對身體會比牛奶好啲嘅。咁尤其是咧有啲人咧對牛奶咧有過敏嘅喎，所以呢個乳糖不耐症嘅狀況裏邊係啦，咁佢反而咧係可以食一啲嘅豆漿類嘅嘢，豆奶類嘅嘢，咁會對身體咧會更加能夠適應到咯。咁但係咧豆奶又好啦，或者係牛奶又好啦，咁牛奶尤其是喺20年前就提出咗所謂嘅脫脂牛奶咁呢個脫脂牛奶咧我從開始我就同啲家人講同其他朋友講話，如果係飲牛奶咧就飲全脂牛奶，唔好飲脫脂牛奶嘅。咁而家咧喺呢個嘅美國嘅膳食指南裏邊咧就有更加明確嘅講，唔好飲呢個脫脂牛奶，因為脫脂牛奶係經過一個轉化嘅過程，咁裏邊可能含有其他嘅化學物質啊，或者係其他嘢。咁當然裏邊嘅有啲又話加鈣，又話加鐵，加乜嘢嗰啲又係叫做加工食品啦。咁所以凡加工食品咧就少用。係，所以我永遠都係飲全脂奶嘅。係啦，即係要飲就飲全脂奶嘅。但係有啲以我所知坊間啦，有一啲嘅鮮奶啦，即係好濃郁嘅脂肪，係嗰個佢哋飲落去個味道啊，好濃郁嘅。係其實嗰啲都係將啲 fat 打入去嘅啫喎，將啲脂肪打入去，嗰啲都屬於係加工。咁通常咧一個正常嘅牛奶嚟講，佢個百分比咧係3% 到4% 嘅脂肪。如果超過嘅，通常都係加工咁所以喺使用嘅時候咧特別要注意嘅。係。咁牛奶咧油類啊，啱啱講嘅應該我係上翻上面嗰張咧，就係講到除咗脂肪之外，講到油嘅嘢嘅。咁油咧有好多人話我哋食嘅係植物油，一定係好健康嘅。咁喺30年前咧都提出咗，我哋食啲所謂花生油啊、米糠油啊，或者係其他嘅葵花籽油啊嗰類嘅。咁但係咧最近喺呢個嘅美國膳食指南裏邊咧所講嘅油咧，就講到豬油、牛油、雞油、椰子油，甚至係呢個牛油果油，都係好嘅油。但係就冇講到花生油、葵花籽油嗰啲噶咯喎。咁但係橄欖油咧都係唔加熱嘅狀況裏邊用作為沙律用嘅好嘅油嚟嘅。咁講到豬油啊，其實豬油喺中國嘅呢個本草綱目裏邊咧曾經寫過喎，你知唔知道啊？
係咪？我都唔知喎，但係咧，係啊，你可以繼續講啊，繼續介紹下啊。係啦，咁喺呢個《本草綱目》裏邊講到咧，就話豬油本身啊係可以幫助細路仔開胃嘅喎。咁我哋細個嘅時候有食過所謂豬油拌飯啦，咁係啊，豬油撈飯，哇！一食豬油撈飯就可以食2-3碗啦，咁真係叫開胃係啊，真係好好嘅。味。咁另外咧係對肺部好嘅喎，即係話對一啲人咧又產生咳嗽啊，或者肺比較弱嘅時候咧，食豬油咧係對個肺功能上又提供更好嘅一個幫助嘅咁哇！係，以我所知，你有個古仔喎。係啊，等陣間我哋再講下。咁豬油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排便啦咁因為咧係腸道潤滑嘅時候咧，排便啊，尤其係宿便嘅排除咧係更加容易啲嘅咁喺過去曾經有一個朋友啦，咁佢身體咧就比較瘦小而且係好注重所謂健康㗎喎。佢之前哇講到食油咧，哇！你叫我食油女有冇搞錯啊？油咪會造成咗心血管會有問題，我有高血脂嘅喎，好容易我唔食咁多油嘅。哇！點知咧就肌肉萎縮啦，腸道唔好啦，呼吸道又變差啦。點解我咁嘅狀況咧？咁我話好簡單嘅事情啫，你食豬油啦，一日食1茶羹豬油，1茶羹一個 teaspoon 嘅狀況。咁食咗之後咧，竟然有改善喎，佢覺得好奇妙。開始食肉嘅能力增強，即係話有慾望去食嘢。咁第二個咧就話，身體裏邊嘅一啲好似呼吸道或者係個肺功能上又好似好咗啲喎。咁跟住咧啲皮膚原來咧就比較乾燥嘅，咁到又變成咗潤滑咗喎。哇！原來食豬油咧對人體其實吸收係相當好嘅。哇！呢個真係一大嘅喜訊嚟嘅，其實。咁另外咧，因為咧真係有啲朋友咧真係好介意食油㗎，因為佢哋真係好想健康啊，但係嘅一個方法其實都錯㗎。因為點解咧？你人體如果唔夠油分咧，你個腸道會黏黏啊，會黏黏嘅，係嘅，會黐埋，係啊。咁好危險。有一個小故事啦，咁就係德國德國人咧食麵包咧，人哋都係搽牛油多嘅，就係德國人食豬油嘅，係用麵包係搽豬油食嘅，即係好似我哋豬油撈飯咁嘅，佢又豬油撈麵包，咁樣食法嘅。原來咧，外國人都唔係一定食牛油㗎，有時候係食豬油㗎。真係好特別啊嚇！我都第一次聽。係咯。咁豬油其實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就唔係好似學術界咁講話，哇！如果我哋食豬油咧，就會造成咗血管堵塞啊，或者係有啲問題啊咁。咁喺美國今年嘅一個膳食指南裏邊就講到啦，牛油、豬油、雞油都可以食嘅，咁呢個椰子油啊，或者係牛油果油啊，咁呢啲冇問題嘅咁。但係咧，佢就冇講到另一樣嘢嘅喎。我哋細個食嘅花生油咧、葵花籽油咧，或者係一啲嘅唔提啦，米糠油咧咁，冇提到喎。咁點解咧？你有冇試過食豬油？啲豬油放喺口度即刻化咗㗎？係咧，我都覺得好奇怪嗱。其實咧，譬如好似豬油啦，豬油喺室溫咧，佢都係軟㗎嘛。係啊。跟住椰子油啦，椰子油喺25度以下，佢就會凝結。係。25度以上，佢就係油狀。但係就算佢凝結都係軟嘅，都唔係硬嘅。
係啦，咁但係我人體都36度幾、37度啦，咁係所以啲油唔去到我哋嘅身體，其實我唔覺得佢會凝結咯。係啦。咁尤其是喺牛油同豬油嘅比較裏邊咧，豬油嘅軟化或者係佢本身更加容易被吸收嘅，更加冇咁硬嘅。你可以見牛油有時候你要加熱佢先會溶解，但係豬油咧係喺正常睇溫度之下咧，佢都係軟彈彈咁嘅一樣嘢嚟嘅。咁雞油又比牛油好少少，但係比豬油咧豬油係更好嘅。咁所以喺使用油嘅狀況裏邊，其實最重要嘅狀況係要選擇乜嘢嘅狀況作為油嘅標準咧？係咁啊，通常咧就係以發煙點為標準嘅。係，嗰個煙點要高。係啦。咁植物油嘅發煙點咧，通常會比較低嘅。好似呢個花生油啦、葵花籽油啊，或者係米糠油啊呢啲嘅，加熱咗之後咧，佢會個連結會斷咗，變成一啲致癌物質嘅。咁所以高溫下呢啲嘅油係唔穩定嘅。咁唔穩定嘅狀況裏邊咧，我哋細個嘅時候睇廚房個牆最清楚。你記唔記得啊？我哋細個嘅時候嗰個牆，記得哇，沙櫃啊嘛，個沙櫃啊，個牆壁，我哋嗰個瓷磚，全部都油嚟嘅喎，摸落去咧，細個唔識驚嘅真係，摸落去黐粒粒咁樣，哇！阿媽話：哇，成個屋企咁黐粒粒點算啊？咁我哋咪用水去用啲咩啊？洗潔精啊！呢個沙粉啊，去磨去擦嘅，去洗嘅，最後結果點咧？係啊，但係點整唔甩嘅。係啊，咁啊，如果呢啲嘅油咧喺我哋，我哋都知用咗一個好奇特嘅方法去處理喎。係啊係啊係啊，好細個嗰陣時候乜都唔識啊，就見到屋企有油啊，直接就油就算數啦。係啦，就油咗層油上去，遮咗佢就算啦咁。呢個咧，如果喺我哋嘅腸裏邊，呢啲油就變成咗封住晒我哋嘅油嗰個吸收嘅功能。咁同時咧喺我哋血管裏邊咧，亦會阻塞咗我哋嘅血管，造成咗所謂動脈血管硬化或者係其他嘅狀況出現。係。咁反而豬油嘅機會或者牛油嘅機會咧係少咗嘅。咁甚至咧係唔會造成致癌嘅一個因子。因為呢啲嘅裂解咗嘅油咧係會造成咗我哋身體裏邊包括咗細胞核嘅變化，造成細胞核嘅 DNA 改變，變成咗一個致癌嘅可能性。咁所以選擇油係好重要嘅。係。咁講完選擇油啦，咁再睇下咧，我哋以前嘅金字塔底部最多嘅嘢，碳水化合物。碳水化合物。咁碳水化合物以前食咧，都會食一啲嘅精緻米啦。哇！呢個泰國米啊，夠白夠。以前多數都係食白米㗎啦。白米係要一粒粒啊，可以煮起嚟又香又好食嗰啲。嗰啲叫做好，係咪啊？咁而家咧就話碳水化合物唔係咁好喎，咁點樣選擇咧？而家通常咧都會建議大家咧係選擇一啲比較粗糧啲嘅，係啦，譬如好似糙米啊、小米啊，或者係藜麥啊呢啲之類咯。係啦。咁點解咧？咁因為咧精緻米同呢個我哋講最簡單嘅有糙米，或者係有啲叫做谷殼嘅米嚇。咁裏邊嘅差異係乜嘢咧？少咗維他命 B1。係啦，少咗維他命 B1，又少咗維他命 E 嚇。
咁維他命 E 咧，其實我哋比較常見嘅狀況裏邊咧，維他命 E 啊只有一個，即係合成嘅維他命 E 咧只有一種啊。咁但係咧，天然嘅維他命 E 有8種嘅喎。咁對心血管方面咧，即係之後單一嘅維他命 E 咧，佢係即係合成嗰種咧，係可能對人體嘅雄性激素會增加，但係合成即係天然嘅8種維他命 E 裏邊咧，係有一啲嘅會幫助心血管改善嘅嚇。哦，咁所以而家好多人嘅慢性疾病，好似心血管疾病啊、高血壓啊咁同食白米係有關係嘅嚇。哦，原來係咁。咁除咗維他命 E 之外，咁呢同埋維他命 B1 之外咧，佢有好多嘅纖維素喺裏邊嚇。呢個糙米嚇有呢個纖維素，咁仲有啲紅米嘅喎啊，有紅麥同紅米係可以降血糖嚇，同糖尿病改善有關嘅。咁呢啲嘅紅米同紅麥嘅狀況裏邊咧，因為裏邊有花青素啊，咁所以我哋食嘅呢個碳水化合物嘅時候咧，選擇就一定要食一啲比較原始性嘅哦，咁即係比較精緻嘅米、精緻嘅糖、精緻嘅鹽都唔係咁好嘅嘢。係。跟住落嚟，我哋又講啲咩咧？嗱，我又講翻呢4個分類啦。即係話啱啱講話有原型食物啦，或者係一啲叫微加工嘅過程裏邊叫做烹調食物嚇。咁另外一個叫做加工食物，另外一個超加工食物嘅差異性嚇。咁我哋啱講過咧，就話喺原型食物裏邊咧，包括咗好多嘅蔬菜啊、水果啊，或者係啲嘅肉類啊咁。嗱，肉類裏邊咧，牛肉係好特別嘅，牛肉可以半生熟嘅，即係3成、5成、7成咁樣去叫，哇！牛扒嚟嘅，哇，3分熟啦咁咁點解咧？豬肉唔得㗎嚇，千祈唔好豬肉3分熟。豬肉會令大家生蟲蟲㗎，唔好制㗎。咁係啦，羊肉啊、雞肉都唔得嘅，因為要酵素。嗱，佢裏邊咧就有一種叫做 CoQ10 輔酶 Q10 嘅嘢嚇。咁輔酶 Q10咧對人體嘅活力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喺食牛肉咧嗰個半生熟嘅狀況裏邊 ，CoQ10 嘅含量會高嚇。咁另外就係佢嘅鐵質會高嚇。咁喺身體裏邊咧都會帶起咗一個鐵質咧係會幫助肝臟排毒嘅喎。好多人唔知㗎嚇。佢除咗做血功能之外咧，佢係會造成一種叫做 P450嘅酵素系列嚇。咁呢個 P450酵素系列係乜嘢咧？係解毒劑嚟嘅，即係我哋身體裏邊嘅化學物質要分解嘅時候，就靠住呢個 P450色素嘅類系列咧嘅酵素咧去分解，將佢降解成一啲毒素比較低或者係可以藉住水去分解嘅毒素，就可以排出體外。咁呢個 Q10 裏邊咧，亦都可以增加呢個粒線體能量轉化嘅過程嘅。咁所以牛肉點解咧喺美國或者係喺歐洲好多人叫3分熟、5分熟嘅狀況其實咧係可以吸收更多嘅鐵質啦，同埋 CoQ10 嘅狀況。咁蔬菜類咧生食比熟食好，即係食沙律會比起食煮過嘅蔬菜嚟得好。咁因為好似維他命 C 咁，你只要油炒過咧，
佢嗰個維他命 C 就被破壞。高溫之下維他命 C 被破壞。咁另外咧，佢有啲嘅生物類黃酮啊，或者係啲酵素啊，佢各種樣嘅嘢咧，都喺蔬菜裏邊。咁高溫之下都會被破壞咗嘅。所以原形食物咧，最好就係原形食物啦。原形食物最好就係原形咁食。係啦。所以咧，其實我好中意每一餐咧都有啲沙律菜喺度。係啦，有啲沙律菜啊，有啲青瓜啊，煮好啦。係啦。咁但係咧講到原形食物咧，亦都要考慮到原形食物1950年同而家嘅2026年嘅原形食物嘅差異。係。咁所以咧，嗱喺呢度咧就冇辦法同大家講咁多嘅。咁所以咧又開支票啦。喂，我本支票簿喺唔喺呢度啊？你開支票啊，你要找數噶嚇。嗱，呢張支票咧就係講啦，一個係而家嘅蔬菜同過去1950年代嘅蔬菜有咩分別？同樣一個紅蘿蔔，你食到幾多嘅維他命 A 或者胡蘿蔔素？咁另外咧就係牛肉、雞肉、豬肉，過去嘅牛肉、雞肉、豬肉同而家嘅牛肉、雞肉、豬肉有咩分別？咁有兩個時間同大家再講嚇，所以開咗4張支票噶啦。咁今年度咧，大概呢個題目裏邊咧，我大概就開4張支票俾大家先啦。咁後邊咧再講。係。咁呢個烹調食物啦，呢4張支票等你找數。係。咁要揾 Kitty 一齊找數，我一個人搞唔掂㗎。咁Kitty 同我一齊。咁呢個烹調食物嘅部分咧，就當然係經過加鹽啊、加糖啊、加豉油啊，但係嗰啲嘢咧都係天然嘅。甚至係花椒、八角加落去都 OK 嘅。你去滷個豬腳都叫做烹調食物。咁但係就唔係叫做加工食物，或者唔係叫超加工食物。咁呢啲嘅狀況裏邊，就好似我哋中國人食嘅熟食類嘅嘢，大部分都係呢種嘅烹調食物。咁烹調食物基本上有啲嘢咧係好嘅。好似要用油煮過嘅嘢，番茄點食最好嘅？茄紅素先至會出嚟咯。係啦，所以番茄係應該炒過出咗啲紅色嘅汁。嗰個紅色嘅汁係咩咧？精華啦，就係茄紅素。茄紅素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心血管呢個更加活化啦。另外咧就可以降低 LDL 嘅。咁我哋成日都話LDL 過高，食啲茄紅素啦。咁食啲炒番茄啦，咁就會日日食一次，咁你大概3個月就 OK 嘅啦。唔係就食下番茄炒蛋啦。係啦，咁對人體咧就會更加好。又有茄紅素，又有蛋白質，又有脂肪，幾好咧？係啦，咁另外咧就你睇下加工食物啦。加工食物嘅狀況裏邊咧，就係講到會加啲嘅色素啦，或者係調味劑啦。有好多而家我唔知防腐劑啦，一個崩散劑啦等等嘅狀況，係好多好多嘅呢個添加劑落去嘅。咁大概喺美國有2000幾種嘅添加劑。咁中國大陸咧就更多啦。整個腸粉嘅腸粉嘅粉劑，我都唔知咩嚟嘅，裏邊啲材料唔咩嚟嘅。咁但係嗰啲嘢咧，如果你睇下裏邊有好多好多唔認識嘅嘢，嗰啲咧就係添加劑嚟嘅。嗰啲好難讀嘅字啊，好難唔理解嘅數字啊，跟住前面有啲 E 啊嗰啲咧，咩二輪咩鬼嗰啲咁嘅嘢，二輪酸咩嗰啲咧，就大部分都係嗰啲咁嘅嘢。另外咧，好似再講咧就係魷魚啦，
我哋細個嗰陣時喺路邊食魷魚，哇！啲魷魚好脆啊，其實裏邊泡過硼砂嘅，嗰啲咧叫加工食物，嗰啲唔係叫烹調食物嚇。咁所以要注意嘅就話加工食物裏邊有加咗好多嘅添加劑，呢啲添加劑係化學合成嘅嚇，咁甚至係都唔知從邊度嚟嘅，咁呢啲嘅嘢咧就稍為注意啦嚇。係。咁最後一樣咧叫做超加工食物。我哋咧超加工食物最中意食噶啦，以前食嗰個叫做咩咧蝦味鮮啊，哇！攞住就咔咔咔咔咔咁就食晒噶。咁啊，另外咧就係一個薯條啦、薯片啦，係嘛？係啊，最中意啊！哇，開心啊！攞住佢就成包攞住喺度食。丸啊，炸牛丸啊。嚇！咁啊，我最記得咧細個嘅時候啊，尤其是 Katie 最細個嗰陣時，我同我哥比較大，中意偷飲佢嘅汽水嘅喎。啊，汽水裏邊咧就參翻水落去俾哇！跟住 Katie 講：誒點解我啲汽水比較淡冇氣嘅？咁啲氣會走。我成日俾人呃。最主要呃我嗰個係我兩個哥。咁啊，因為佢最細，可能同佢差嘅年紀比較大，比較距離遠啲咁多。咁啊，好多時候咧就會用啲似是而非嘅嘢咧同佢講，佢就好相信啊！哇，阿哥汽水會氣啲會走嘅，係喎，氣會跑。佢哋將我對佢哋嘅信任咧投資俾佢哋嘅信任咧徹底毀滅啦！呢啲咩？嗱，呢啲係叫做超加工食物啊！咁我哋就再改善嗰個超加工食物為加工食物，因為加咗水，個水啊唔係加工食物嚟嘅。係好。咁咧我哋主要咧就話同大家分享咗呢4樣嘅食物嘅分類嗬，叫做 Nova NOVA 嘅呢個分類方法嗬。咁最重要咧，其實我哋喺身體裏邊咧講嘅就係蔬菜水果同呢個肉類咧係要平衡嘅。咁喺呢個倒金字塔裏邊咧就可以見到左邊係呢個肉類，右邊係蔬菜嚇，咁係一個平衡嘅狀況。咁澱粉類咧或者碳水化合物類咧就係一個最尖端嗰個狀況，最底部係。咁啊可以見到咧任何嘢講平衡嘅，講健康嘅係呢個新嘅膳食指南嘅一個最重要嘅關鍵。咁呢度又係講翻啦。我就好似曾相識啊！呢個係咪加拿大嘅叫做彩虹餐盤？係啊，咁但係主要就係講俾你聽，嗰個比例係幾多啊？咁要食幾多嘅蛋白質，幾多嘅脂肪，幾多嘅呢個蔬菜類或者係纖維類嘅嘢，另外咧就係幾多嘅碳水化合物嚇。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咯。咁喺新嘅一個膳食營養指南裏邊咧，係同我哋走向同一個方向啊。加拿大同美國嗰個方向有相同性，同埋飲水係好重要㗎嚇，水同油都好重要啊。喺呢度裏邊見到水同油啊，啱講油嘅選擇，水嘅對身體裏邊佔咗60%到70%，更加係一個重要關鍵嚟嘅。係。咁最後咧，我哋再同大家咧就分享翻講呢個舊嘅金字塔同新嘅倒金字塔有咩分別啦？咁喺核心觀念裏邊咧就可以見到，佢嘅排列組合係完全改變咗嘅。咁以前以碳水化合物為底，咁而家以呢個蛋白質為主要，咁就有一個好大嘅差異啦。係。咁第二個咧就係講金字塔嘅結構，個結構裏邊
都係啦，就係講蛋白質為主啦嚇。咁蛋白質嘅地位啊，以前係1.0到0.8到1.0，咁而家咧0.8，以前係0.8到1.2至到1.6，係咯per kg，係啦，係啊，咁每一個 kg 裏邊咧佔咗1.2到1.6 gram 嘅狀況裏邊咧，人嘅肌少症嘅機會先減少嘅喎。咁喺呢個金字塔嘅形式上，即係過去30年裏邊咧，就發覺咗肌少症嘅人係比以前多咗好多，主要係蛋白質缺乏。哦，係啊，嚇，係啊，喺蛋白質，因為食物均衡啊嘛，真係。係啦，咁喺呢個新嘅倒金字塔出嚟現之前嘅文獻資料咧，都講咗㗎啦。佢話而家嘅狀況裏邊，如果係有肌少症嘅，至少要食1.5個 gram per kilogram 嘅一個狀況嘅蛋白質。1.5係咪啊？係啊，1.5。咁其實咧都係嫌少，有啲人甚至食到1.7、1.8咁滯嘅嚇，咁先可以補充翻減少肌少症。但係即係會唔會造成真係唔會令即係去到咁高啦？突然間加到咁高，係唔會令到個腎臟功能去負擔嘅係咪？基本上嚟講咧，蛋白質又分為2大類嘅，一個係動物性蛋白質，一個係所謂植物性蛋白質。咁動物性嘅蛋白質主要係從牛奶或者係叫做乳清蛋白出嚟嘅。咁呢個植物性蛋白質咧，有從植物嘅種子啦，好似豆類啊，或者係奇亞籽啊、稻米啊裏邊出嚟提煉出嚟嘅蛋白質。咁兩種蛋白質嘅差異喺邊度咧？咁呢個乳清蛋白咧，裏邊含有磷嘅狀況係比較多嘅。咁植物性蛋白咧就比較少嘅。磷多對身體有咩影響咧？咁嗱，其實咧喺呢個腎功能裏邊，磷偏高嘅時候咧，就會使到鈣同鎂嘅吸收會降低。咁喺身體裏邊咧，就會變成酸化嘅狀況會更高嘅。當然人體裏邊唔可以缺乏磷，如果缺乏磷嘅狀況裏邊，就冇辦法造成 ATP 啊、ADP 啊嗰類嘅嘢，或者係 GTP 咁。嗰啲嘅狀況裏邊係因為係個能量轉化嘅過程，但係如果鎂同鈣都冇法吸收嘅時候，就算有 ATP 都唔能夠降低變成 ADP 釋放能量嘅，因為鎂係中間嘅關鍵。咁另外咧就話磷偏高嘅狀況裏邊會酸化咗個腎臟，而造成腎功能咧係偏低，即係會變成咗更惡化嘅。咁如果係一個植物性嘅蛋白裏邊，就唔會產生呢個問題咯。明白。好，跟住再嚟就係乳製品啦。係啦，咁乳製品咧過去都話我哋食啲嘅呢個要低脂啊、脫脂啊，係啦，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就鼓吹要全脂奶嘅，係啦，係啦，即係話最原始嘅牛奶係最好嘅所以其實都係原型食品還原基本步，係啦。咁呢個其實咧，從古至今都係各位覺得原型食物係最好嘅食物嚟嘅。係。咁再嚟咧，我哋睇下咧呢張咧就講到話油脂類嘅脂肪嘅。咁過去講嘅都係講啲植物油啦。咁而家講嘅咧就話講啲食物咧嘅動物油都冇問題嘅。咁但係主要就係油嘅量要幾多啦咁大概一日大概係1個茶匙到2個茶匙嘅量係可以改善咗我哋身體嘅。但係過多咧，亦都可能會造成一啲嘅肥胖啊或者其他嘅問題。係。跟住落嚟就係穀物同埋碳水化合物。係啦，咁穀物咧同碳水化合物咧，以前係一個主要嘅糧食嚟嘅。但係咧而家咧就話你少啲食啦，最好唔好食啦
咁啊，呢個碳水化合物嘅量只係話，因為佢會產生葡萄糖，對我哋嘅大腦方面嘅供應咧係 OK 嘅。咁但係咧而家其實我哋嘅消耗唔係咁大啊，所以能量即係體能上消耗唔係咁大嘅時候咧，我哋唔需要食咁多糖類嘅，唔需要佢碳水化合物類嘅。咁後邊嘅糖咧就講到啦，如果你去過美國、去過加拿大、去過歐洲食嘅甜點，你見到牙都軟啊！哇，咁甜嘅咁啊，真係唔夠膽食。係啦，咁啊一方面怕肥啦，一方面真係難以入口啊。咁所以喺甜果喎，係啦，咁所以糖分咧而家就減少啦。咁唔論係呢個汽水啦，或者係各種嘅糖、各種嘅飲品啦，裏邊嘅糖咧都要求降低喎。喺美國啊，咁尤其是可口可樂，有一個叫做阿巴斯糖，即係話人造嘅添加糖啊。咁呢種嘅糖咧，而家係盡量話唔好用呢種糖，改翻用蔗糖啊，或者係用呢個黃糖作為可樂嘅添加劑，即係話個甜品嘅甜嘅味道嘅來源。咁原因咧就話白糖本身對人體嚟講造成發炎嘅機會係好高嘅。咁另外咧就係阿巴斯糖咧亦會造成咗致癌嘅可能性。所以可樂千祈唔好飲絲露糖嗰隻啊嚇。係啊，你寧願飲 original 都唔好飲 zero 咯，真係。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觀念上有所改變。另外果糖裏邊嘅所謂粟米果糖更加唔可以用啊！粟米果糖喺我哋身體裏邊係冇辦法吸收嘅咁就會變成咗所謂脂肪咁另外咧亦會係所謂致癌嘅可能性係。咁最後咧就係睇到其他嘅部分咧，就話有好多嘅觀點上唔同嘅嘢藉住一個新嘅時代或者佢嘅新嘅建議嘅時候，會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喺呢度咧，就大家可以再探討咯。係啦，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差唔多啦。咁但係咧就雖然啦舊嘅食物金字塔又好，新嘅又好，大家中意 follow 邊一個都好啦，都要因應每一個人咧唔同身體咧去處理嘅。係。咁只要你自己覺得食得健康，又夠運動，又夠飲水，咁其實咧身體都唔會差得去邊嘅。係啦，咁我哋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係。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係啦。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咧撳個鐘仔，我哋嘅係啦 like 咁咯，係啊嗱。咁好啦，嚟緊呢個禮拜四咧，我就會同 Ruby E 咧就喺HKTV Mall 咧有個 live 嘅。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入去 HKTV Mall 度支持下我哋啦。係。咁有興趣就去 Silas 嘅 channel 度 Silas 營養天地，去重溫翻佢之前所有嘅片段啦。好，今日我哋去到呢度啦，就要同大家講拜拜。拜拜。